傅你好，今日喺我哋個平台，你係咪想講腐式八卦正宗拳？係啊，係一講起呢一套腐式八卦正宗拳咧，咁咧就係、呢套拳咧就係、可以講話我最中意，同埋亦都係我嘅飲歌嚟嘅。腐式八卦正宗拳咧喺出邊有好多人打，就打到烏哩馬查，因為根本上咧呢一套拳咧係後天嘅八卦掌法嚟嘅，先天咧係冇掌法，係只有氣功嚟到，即係以嗰個意去推動嗰個氣喐嘅啫。後天先係有掌法，咁咧佢咧就係、傳統嘅內家拳嘅練習嘅方法，可以練到氣功，係以拳入道，亦都係可以修行嘅。咁嘅佢係好合科學啊！咁佢係我哋中華民族嘅國粹嚟嘅。咁佢係由呢個喺呢個北方咧嘅我哋咧就係、只可以咧喺黃河流域一帶係好流行嘅。咁咧我哋由此可以睇到我哋中華民族前人嗰個智慧創拳嗰種嘅心得。咁我哋大家咧一定要好好珍惜同埋要保存落去。傅老師咧就喺1929年咧就同埋4位嘅武術宗師啊，佢咧俾當時嘅國民黨領導李濟深咧就請咗嚟廣州。咁啊當時咧喺廣州咧大家都喺度講武林嘅一句佳話，話北方五虎下陽城。咁咧就係、孫師傅咧喺早期咧，即係傅振松一嚟廣州嘅時候咧，咁佢咧就跟傅振松咧就學咗呢套八卦正宗拳。傅老師咧就去教八卦正宗拳俾孫師傅咧，佢就吩咐咗佢一樣嘢，唔可以公開表演，因為八卦正宗拳咧呢個套路啊係董海孫晚年所創，就教咗俾馬季前輩嘅八卦門嘅練功拳，所以佢唔可以公開表演。但係點解我哋當時又可以公開表演呢套拳呢？因為孫師傅得3套拳，如果唔表演呢，就得2套，就變咗冇辦法，迫於咁樣先至公開表演。孫師傅亦都同我講過，唔可以公開表演俾大家睇嘅。咁我喺呢個1966年嘅時候呢，就喺香港精武會跟孫師傅呢，就係學呢套八卦正宗。當時孫師傅教我嗰套嘅八卦正宗拳呢，喺每一卦嘅轉換嗰陣時候呢，係有相推相按。咁孫師傅咧，佢咧就係同我講，呢個相推相按嘅原理咧，就根本叫做盤理擠按。咁我哋背住孫師傅嘅時候，同啲師叔閒談傾偈咧，咁所有嘅師叔都異口同聲咁樣話，即係話有相推相按嘅所謂八卦正宗拳咧，根本就係陰卦。咁但係當時咧係所有嘅公開場合表演咧，我咧就負責打呢套八卦正宗嘅。喺工展會、油麻地街坊福利會同埋好多表演嘅場合，我都係打呢套嘅有相推相按嘅腐式八卦正宗拳。因為當時咧就係喺香港八卦掌咧根本上都未流行，
淨係喺北方一帶流行啫。咁咧喺黃河流域啊、長江流域一帶咧，就已經係遍地開花㗎啦，係好流行。咁當時我哋玩呢啲拳嘅咧，喺嗰啲武林人士咧，就叫我哋做八卦功嘅。喺我學呢個八卦掌嘅期間咧，咁咧有好多台灣嘅八卦門人啊，都嚟香港同我哋搭手。我哋就喺九龍公園同佢搭手，佢哋特登坐飛機嚟香港。雖然我咧就學藝不精，但係我就從未輸過。咁我就係咁咧，就跟孫師傅咧就練呢個雙推雙按嘅八卦正宗拳咧，就係練咗3年。喺1969年一個晚上咧，班上咧淨係我同埋另外一位師兄劉鑑湖師兄上堂。咁咧我咧就跟師傅跟咗10幾20年咧。我為咗陪師傅啊，我冇缺過一堂課，我堂堂都有上嘅。嗰陣時係一個禮拜上2晚，星期4、星期6。咁咧我個目的咧就係陪師傅傾偈，唔好等佢悶。佢悶下咧，佢可能唔鬼教，咁變咗我仲冇功夫學添，所以我就幾忙嘅，我都走嚟陪佢。咁啊，孫師傅咧就有一晚咧就咁同我講啦，就今晚開始教你原始八卦正宗拳。咁我先至聽到，咦，八卦正宗拳就加咗有原始呢2個字嘅。佢話係冇雙推雙按嘅，八卦正宗原本係冇雙推雙按。咁我一句嘢都唔講，就係咁跟阿孫師傅學啦。就喺1970年嗰陣時候咧，咁阿孫師傅咧就叫我去廣州，就去揾佢個師弟咧，就嚟阿林朝真啊嚟香港同佢相聚。咁佢咧就寫咗張字條俾我，佢話咧林朝真嘅消息咧，你一定去揾傅永輝。咁我咧就當時咧就喺廣州嘅泮溪酒家，嗰陣時仲係一條爛嘅木船嚟嘅。咁咧就請佢哋咧就食咗2圍台嘅嘢。咁喺嗰個席間咧，我咧就問傅永輝師叔啦，我話阿師叔啊，咁呢一套八卦正宗拳係咪師公創嘅咧？點解個個都冇學嘅？個個師叔都冇學，淨係孫師傅有嘅？係咪師公特登話阿孫師傅手又短腳又短，創一套八卦正宗拳啱佢練啊咁？阿傅永輝師叔就話唔係，佢話呢套八卦正宗拳先至係董海川正式傳出嚟嘅，就教咗俾馬貴。可能咧就馬貴咧就同阿傅振松武功上嘅交流，就所以咧就教咗俾阿師公嘅。咁好啦，咁我照樣一路練，去到1971年，我爸爸咧就有病喺屋企休養，咁我當時又怕佢悶啊，咁攞咗幾十本新武俠。咁俾佢睇，咁佢睇完之後咧，咁咧就問我邊一位師傅教你八卦原始八卦正宗拳啊？咁我話係跟傅振松嘅孫武剛師傅教我嘅。佢又同我講，佢話咧就佢同阿大聖劈掛門嘅緊德海，大家一齊喺黃埔軍校讀軍事嘅時候咧，就佢哋2個一齊跟過馬貴學呢個原始八卦正宗拳嘅。咁
馬貴老前輩咧，佢係尹福嘅徒弟，咁咧阿尹福前輩就係叫佢去服侍師公董海川嘅，所以董海川晚年創咗呢套八卦正宗拳之後咧，就係傳咗俾馬貴。當時所有嘅八卦掌咧，根本上就係冇套路，就只有單式，即係每一個單式就走，就主要就係練嗰個步。佢哋咧就係用內功嚟到走嘅。咁我爸爸咧就叫我打嗰套原始八卦正宗拳，由孫師傅教嘅，俾佢睇睇。咁我咧就打咗之後咧，咁我爸爸就話：佢話其他係差唔多，但係冇打旋風呢一樣嘢。佢當時學嗰陣時候咧就係冇旋風。咁咧而家咧，咁啊經過一番咁啊旋轉之後咧，我咧就終於咧就係即係知道八卦正宗拳即係點樣嚟嘅。咁所以咧就而家就講俾大家聽，就希望咧就大家好好珍惜呢一套練功拳，唔好當佢係一套嗰啲即係普普通通嘅拳去打。師傅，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原始八卦正宗拳嘅特色呢？好啊，講起呢一套原始八卦正宗拳咧，我好夠膽講一句，冇人清楚得過我，因為我咧就跟阿孫師傅咧足足學咗10年呢一套拳。喺我後生跟師傅學嗰陣時候咧，就係一路咁教，佢好認真咁樣去教。咁咧佢次次都同我講，佢話阿趙，你俾心機練呢套八卦正宗拳，咁你練好咧，我就教你呢個龍形八卦掌。龍形八卦掌佢好容易嘅咋，一個禮拜就得㗎啦。咁咧我就照師傅咁講，一路係咁跟住咁樣練咧，就轉眼就係10年。咁收尾佢真係咧就教咗我嗰套龍形八卦掌啦。咁如果講起即係喺我哋傅家嘅拳咧，佢套都係咁靚嘅。如果真係用正去逐點解釋咧，我可以講每一套拳都可以出一本書。咁所以咧，我而家唯有咧就係好簡單同大家講下呢個八卦正宗拳佢嘅即係特別嘅地方。咁請大家包涵同埋原諒下。咁呢一套八卦正宗拳咧，佢每一招一式咧都係氣功嚟嘅，所以我成日都提醒大家學八卦掌一定要揾到一個好嘅師傅，咁先至保證嗰啲你哋可以學到準確嘅招式。如果你哋有準確嘅招式先至得到八卦處嘅益處。如果你哋亂咁打咧，就算任何人創一套拳出嚟咧，你都打唔到佢嘅內容，根本上就係除咗賺幾蚊錢之外咧，一無所獲，仲要破壞咗人哋嗰個門派。咁任何嘢事物咧都係相對嘅。咁咧，除咗師傅俾心機教你哋之外咧，你哋亦都要俾啲心機去練，擠多啲時間再去練。咁咧，先至喺呢啲傳統功夫嗰度咧，就要講肩、腰、胯。咁而家咧就係傳統功夫就同嗰啲身架功夫，咁佢哋跳就跳得高，
又彈得遠，但係佢哋係冇講到內功嘅訓練，佢哋係冇講天妖胯嘅。咁原始八卦正宗拳咧，佢哋咧就係用八卦嘅易理作為呢個拳嘅理論基礎。咁佢合共咧，即係咧有後天8個卦象。第一咧就係乾卦，就係叫做獅子形，嗰個卦象就係獅子形。嗰個掌法咧就係單換掌。坎卦就蛇形雙換掌，艮卦熊形就係順式掌。第四卦嘅震卦青龍形背身掌。第五卦嘅巽卦鳳凰形就係翻身掌。第六卦嘅離卦腰形係磨身掌。第七卦坤卦麒麟形係三穿掌。係最後嗰個對卦係後形，就係回身掌嚟嘅。每一卦原本係有8個掌法，咁喺呢個基礎之上咧，8個每一卦即係有8卦，8卦裏邊有8個掌法，咁一路咁變出嚟咧，就係變咗係64卦。咁咧就係要講下呢個八卦掌嘅通則俾大家聽下先。八卦正宗拳佢係有3個，即係相嘅3相。第一，行走如龍，回身咧就好似魚猴，換掌一定好似一隻鷹咁翻騰。但係我哋咧就要小心，唔好用後天嘅力，即係唔好去谷，唔好去乒乒乓乓亂咁出力，咁樣咧佢咧就係令到你嗰啲筋骨唔舒暢。第二咧，唔好用勞氣，勞氣咧即係話咧係咁谷，咁咧佢咧就好容易令到你嗰個氣管爆裂，嗰啲血管氣管嘅血管爆啊！第三咧就係挺胸提腹啊！咁如果你一挺胸提腹咧，嗰個氣咧就會湧咗上個胸嗰度，佢係到唔到丹田。咁咧佢到唔到丹田，你個腳咧就唔會穩噶啦。八卦正宗佢有4種嘅勁。係撈埋嚟而變成咧一種叫做剛勁，個剛咧就係一個四字，一個正字，嗰個剛。咁咧佢呢4個勁咧就係滾轉增果。咁佢咧又有嗰個勁度咧。有4種嘅走法。第一個順勁、逆勁、和，即係中和，同埋化勁。咁咧順逆勁咧就係我哋八卦掌裏邊嘅螺旋勁，但係一定要記住，唔好用頂勁。內家拳係唔可以頂勁，即係唔可以話大家撞嘅，一定要係轉住嚟化。如果內家拳咧，你一出手係一用頂勁咧，你根本就唔係玩八卦掌。我哋附加呢一套嘅原始八卦正宗拳咧，人哋通常係6合，我哋係8合。就係身個心以2合，意以氣合，氣以勁合，眼以手合。個手同嗰個爪合，爪同嗰個心，即係嗰個心合。身體就同個胯合，胯咧就同嗰個足合。
咁佢亦都係有8種嘅功能。呢種嘅8種功能咧，就係愛嚟對敵同埋推手用嘅。我哋八卦推手咧就遲啲就會講噶啦。佢搬攔截扣、推託帶領，同埋有9個通則，大家都要注意。撻、扣、提、頂、裹、鬆、垂、縮。而家2、4、6、8個，再加一個起、轉、落翻，加埋就係9要。趙師傅啊，有咩方法咧？我哋先可以練好呢個八卦正中拳？係，我盡我所知，我又講一講啊。想練到八卦正中拳咧，一定要練到啊，係以個丹田為中心。點樣練到丹田做中心呢？一定要個手同個足，大家要夾，進退起落就要齊。手同腳嘅動作呢，上下一定要對到齊，唔好歪零歪斜。如果你唔齊嘅話呢，會咧就係令到你個呼吸啊，一定唔會暢順。你要做到咧，動無有不動，上邊一動咧，下邊有跟住動啊。咁當你嘅下動咧，就上邊就要帶佢啦，啊，同埋個腰配合上下咁嚟喐。如果係嗰個腰喐，咁咧上下身咧就要跟佢。咁八卦掌所練嘅勁咧，就係叫做柔韌勁。勁同力個分別咧，我講俾大家聽先。力咧就係有方向，即係頂勁。勁咧係冇方向，係黏勁，係柔韌勁。無論勁嗰個柔韌勁嘅大小大到點樣嘅程度，但係佢都係冇方向嘅話咧，佢就係算勁㗎啦。啊，你就算你點樣勢力都好，但係你有方向，你就係力，就係外家拳。咁咧，八卦嘅正宗咧，佢係剛柔相濟嘅，陰陽相合。如果你練到化勁嘅時候咧，就係即係話你個腰帶動你個手係好合法咁去運動，而你覺得打呢套拳嘅時候係好暢快，你已經進入呢個化勁嘅階段㗎啦。咁如果係練到咁嘅話咧，咁咧你咧就可以用拳術咁去入步，亦都係動中求靜嘅。同埋咧係可以學嗰啲道家咁樣去修練靜中求動，即係大家都係去到個目的地，去到就係還虛嘅境界嘅，亦都係可以去到胎息嘅境界，係先天嘅修練方法。我咧就眨下眼咧就教八卦掌咧就教咗20幾年。咁如果係以練八卦掌嘅即係嘅方法走去練功夫嘅話咧，我哋咧就要有2個層次嘅。
咁咧佢八卦掌咧，第一咧就係練到內家嘅氣功，用氣功拳咁去練。你練嗰時候就追求正確嘅招式啊，同埋勁度啊，咁可以強身健體啊，筋骨好舒暢啊，咁又練到氣功啊，有病就可以卻病啊，丹田呼吸啊，咁啊練到你嘅脊椎好健康啊咁啊呢一種係叫做武藝，即係武術嘅武藝以氣嘅運動嚟嘅。咁另一種嘅練法咧就係以拳入道啦。咁呢一種嘅練法咧就係練收心同埋收心。佢練呢個精氣神，咁佢如果係要練到以拳入道咧，就比較高一啲。咁咧佢對嗰啲情緒病啊、通你嘅智慧啊，咁咧就令到你個心咧就係冇咁多雜念啊，靜心去養性。呢種咧就叫做道藝。所以練八卦掌咧係八卦正宗可以練到道藝或者武藝兩種，睇下你求邊種啦。咁咧呢一種咧道藝咧就係以呢個神去運氣啊。咁按呢個八卦嘅理論去推算咧，人類嘅壽命咧就應該係去到120歲嘅，但係因為受後天惡劣嘅環境影響啊，減啲，咁所以而家先至變到而家嘅壽數嘅啫。咁我見有好多八卦嘅師傅咧，打起八卦嗰陣時候咧就手舞足蹈，有八卦嘅形，但係冇八卦嘅神，一味鬥快，根本就係冇內氣。根本你話冇內氣咧，根本就已經唔係內家拳啦。八卦掌練得好，一定要氣沉丹田。練八卦掌咧，尤其是好似八卦正宗啊呢啲咧，你咧就係練嗰陣時候咧，慢慢咁去練。咁咧，但係用嗰陣時候咧就要快。原始八卦正宗拳咧，要練到正確咧，你一定要有好嘅步伐，叫做八卦嘅騎龍步。嗰個步伐一定要虛實分清，有一點要記住，出腳一定要虛。如果你個出腳一虛咧，虛則靈，你嗰啲步就係好靈活啦。咁你咧又要多啲，我哋呢一門咧符式八卦咧就最好緊張嗰個獨腳打旋風嘅。咁咧因為呢個旋風咧可以防止呢個腦血管硬化嘅病嘅。咁八卦正宗咧拳咧極之係講究肩腰胯嘅訓練，因為佢嘅順逆勁嘅由邊度嚟咧？就係由個腰嗰度嚟，去帶動兩個手而佢個勁咧就喺嗰個腳嗰度上。如果係冇擺冇扣嘅話咧，根本就係達唔到周身一家嘅運元勁。簡單講一句咧，如果冇順中求逆、逆中求順嘅勁咧，同埋有呢個順逆螺旋勁嘅話咧，根本就唔係練緊八卦掌。陳師傅聽你講完八卦原始八卦正宗拳咁多好處，咁你其實點樣睇呢一套拳將來嘅發展呢？同埋我哋經常咧而家都聽到傳聞話邊個練得到八卦正宗拳就係掌門喎，你係咪真係有件咁嘅事？係啊，呢一點真係要向大家解釋一次。傅老師由北方嚟到南方，就帶咗咁好嘅內家拳。現時咧，
副式八卦咧喺嶺南嘅地域咧就已經生咗根㗎啦。咁我喺精武會咁多年咧，見過有好多名家各派嘅名師，咁佢哋係苦練苦學，有真功夫之外咧，佢哋主要練到一樣嘢，就係節氣、正氣同埋武德。呢啲咁嘅老嘅師傅咧，我哋係覺得係好珍貴，而家已經係好少有㗎啦。佢哋對嗰啲門人咧管教得係好嚴格嘅。咁咧我咧就係喺現時而家咧，我見到有好多師傅話教緊傳統嘅功夫，成日一日掛住去飲食食。大家你又吹捧我，我又吹捧你。咁見到唔公平嘅嘢咧，又唔敢出聲，一味掛住自己賺錢，又唔齊心。咁樣發展落去，我估唔使幾多年啦，傳統功夫肯定會係沉淪。好啦，我咧又講下又離咗地咯喎。我而家要講翻自己嘅八卦門裏面嘅嘢。而家喺香港咧，教副式八卦嘅師傅，正如首富李嘉誠所講啊，有料嘅藏龍伏虎師傅咧，就錫住自己嘅功夫，唔肯出嚟教人；而有一批唔識八卦嘅師傅咧，就爭住出位出嚟做師傅，教人揾食。個個喺網上玩嘅副式八卦正宗啊、陰八卦同埋八卦大刀啊，睇佢哋嘅招式，佢哋根本上冇跟過師傅嘅，佢哋係睇碟嚟學。咁仲有一位師傅咧，連嗰張證書都係假嘅，就跑出嚟咧，就教副式八卦嘅嘢啦。所練嘅根本就唔係八卦門嘅功夫，我覺得佢係手舞足蹈，鍾意點打就點打，指鹿為馬。咁咧就變咗累咗嗰啲人哋有心跟你學功夫嗰批學員，浪費咗人哋嗰啲時間。而家咧有好多師傅咧，就將武當八卦掌咧，就變成少林拳咁去打。咁啊副式八卦咧有齊全優美嘅套路，係佛道如醫嘅結合，發展道路咧就係一定係光明嘅。中華武術係博大精深，八卦門咧又係一個大門大派，傳統嘅內家拳，所以咧唔能夠喺短時間好似喺網上咁樣講話咧，學一套原始八卦正宗拳嘅話咧，就係掌門。呢啲咧就係妙想天開啦。我為咗報答孫師傅啟蒙同埋教導，我係引導我入去八卦門，我一定咧將佢呢一套嘅八卦正宗拳將佢傳咗出嚟。正如孫師傅時對我講嘅一番話咧，你要將八卦正宗練出嚟，我再教你龍形掌，1個星期你一定學會嘅。咁樣我就係用呢種嘅努力精神去活。咁一到咗10年，我就收尾咧就真係練到龍形掌啦。咁啊最後咧，我咧就有一句好溫馨嘅提示俾八卦門嘅同道，因為
八卦掌係內家拳，所以行拳之後咧，即係行拳即係練拳嗰陣時候咧，大家都要記住拳勢呼吸，胯一開就吸，胯一合就係呼。好啦，而家咧就時間差唔多啦，而家咧就係、請阿蔡偉賢同門咧就演練呢個原始八卦正宗拳，請大家指教一下啦，多謝咁多位。